各位，我呢個節目呢，係盡量希望基於事實、客觀分析、批判，同埋係無畏無懼，包括對我自己犯嘅錯誤，或者我誤判、我睇錯咗呢，我都要有個勇氣去承認。但係呢個所謂客觀批判呢，係有一個道德立場。呢個道德立場呢，會令到我真係好嬲。而我嘅憤怒呢，如果用一句成語嚟講，叫嫉惡如仇。我同大家解釋下咩叫嫉惡如仇。即係話呢，你唔係話先天有個偏見、有個仇恨，你好憎某一個人。呢個呢，就係我哋人嘅劣根性，而係嗰啲邪惡嘅嘢呢，你就將佢當成係仇人，不共戴天。你真係好憎佢，你真係有情緒嘅困擾嘅。即係話呢，我唔係話一開始出嚟呢就憎呢個美國民主黨或者嗰啲主流媒體，但係佢哋嘅所作所為，因為佢欺騙咗我啊，曾經係咪啊？第一次俾你呃，即係 shame on you。第二次就 shame on me 噶啦，我唔會再俾你呃嘅。即係話其實我唔係一個，又講呢句啦，嗱，講呢句咧，大家又會笑我。點解我唔係 Trump 粉呢？因為我唔係一開始就要崇拜一個偶像，而係我發覺佢係唯一一個可以用實際行動將呢啲人嘅醜惡面目揭出嚟，而且佢執掌住一個世界最大嘅權力，係可以有機會剷除呢啲黑暗嘅惡勢力。嗱，我直接講點解我咁勞氣。嗱，今日咧，我本來就唔係講呢個瑞士達沃斯嘅呢個經濟論壇嘅，咁但係呢個咧就變咗係今日嘅標題，可能都可以吸引下我哋嘅觀眾啦，係咪啊？我今日原本咧就想分析下英國嘅老牌左翼報紙 The Guardian 嘅，咁但係我發覺兩個題目都可以夾埋一齊嘅，不如我就精簡啲，將所有內容將佢全部整合出嚟啊！嗱，我哋知道啦，而家伊朗嘅情況咧，就真係我哋好忐忑不安。點解咧？點解我唔係 Trump 粉咧？就話佢唔係做咩都啱咁啊。雖然我唔知道內裏嘅佢嘅苦衷，或者有乜嘢內情，但係佢講呢句説話，即係 help is on the way， 叫嗰啲伊朗嘅抗爭者去佔據嗰啲政府部門 ，take over the institutions。但係講完呢句嘢之後，全國大示威，死咗咁多人，佢嗰隻航空母艦先至到埗，即係呢個林肯號嘅航空母艦戰鬥群，去到而家其實仲係唔知道會發生啲咩事。咁樣其實如果嗰啲人咁樣死咗，而最後係功敗垂成，即係今次嘅抗爭同以前由2009年到而家嘅一樣，最後變成即係還原基本步嘅咁樣，我真係好難過嘅。咁所以咧就話，我唔係話 Donald Trump 做咩都啱，但係我相信一樣嘢，除咗佢都冇第二個可以將伊朗人擺到一個位，係咁接近呢個自由，咁接近呢個光明，咁接近一個變天嘅可能性。如果冇美國總統喺舊年6月同埋以色列嗰個聯合行動，而家嘅伊朗伊斯蘭共和國咧係肯定唔會處喺呢個 existential risk， 即係呢個危急存亡，係搖搖欲墜啊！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就話去到呢一步咧，希望佢唔好功虧一簣嗱。但係點解我講 The Guardian 嘅問題咧？嗱，The Guardian 咧就將伊朗嘅抗爭者將佢哋嘅希望寄託喺美國總統同埋佢哋最後嘅犧牲，將呢個悲劇咧就放大。咁佢哋揾咗好多人出嚟，包括我喺節目講嘅嗰位38歲嘅父親遺下一個12歲嘅孤兒，
點解佢今次上街啊？根據嗰啲新聞嘅報導咧，就係話佢以前都唔相信嘅，但今次有美國撐腰，美國總統講到咁聲勢雄壯，所以佢唔驚。咁唔驚咧，佢就死咗啦。咁呢個咧，其實究竟係咪咁樣，我哋唔知。但係起碼咧，即係喺同一份 The Guardian 咧，佢有呢啲有名有姓嘅死難者。係嘛？由十幾歲去到30-40歲，或者即係中年人，男男女女，全部都係即係喺嗰百幾萬喺德黑蘭同埋嗰啲大城市裏邊走上街頭，即係話要推翻呢個暴政，而嗰啲犧牲嘅人咧係應該咧就係即係同埋我哋有好多獨立嘅其他可以考證。即係可以驗證咧，呢啲新聞係真噶嘛？有真實嘅人物，有真實嘅姓名噶嘛？咁但係我想講咧，衛報喺2日之後咧，又出多一個伊朗嘅報導。嗱，呢個就係嗰個有毒嘅新聞啦。嗱，佢唔係新聞嚟嘅，嗰個有毒嘅報導咧，就係將佢包裝成為一個由伊朗內部發出嚟嘅，透過即係穿過。打破呢個即係新聞審查同埋呢個封網咧，係突破呢個重圍，而係透過衛報 The Guardian 咧同我哋見面嘅。咁嗰個人咧就冇姓名，即係 anonymous 匿名嘅一個咁樣，就俾人一個感覺咧，佢係伊朗內部反對政權、渴望自由嘅其中一份子。咁而呢個人咧就講幾樣嘢嘅。第一，佢就話。佢對未來咧係冇乜嘢希望。第二，佢認為咧 Donald Trump 咧根本係信唔過嘅。第三咧，佢就認為咧呢個巴列維王儲咧係代表呢個暴政嘅延續。暴政嘅延續。嗱，你諗下，巴列維國王倒台到而家47年。如果仍然仲喺度活躍嘅，睇個樣，你睇佢字裏行間咧，佢唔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即係話咧，佢最多係即係中年人，即係話咧，巴列維嗰個王朝咧崩潰嘅時候咧，佢可能都未出世。睇佢寫嘅文章，我就知道佢唔係一個即係年長者嚟嘅。咁但係佢就話咧，巴列維嘅一人獨裁咧，係一個黑暗嘅日子。我自己咧就識得好多流亡喺海外嘅伊朗人。其實究竟巴列維王朝啊係咪一個黑暗嘅日子咧？我見到咧就唔係。其實咧，巴列維唔係一個民主嘅領袖，佢係一個專制嘅君主。但係佢喺53年嘅嗰個民選嘅政府係即係被推翻之後咧。佢實現嘅一個所謂白色革命咧，你而家睇翻啦，即係歷史要還翻一個公道，就唔係好似佢哋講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呢個人咧就將巴列維嘅嗰個王朝咧就比喻為一個一人嘅獨裁。咁然後咧佢就話呢個而家呢個60幾歲嘅王儲，佢當日離開伊朗嘅時候都係得10幾歲。佢話呢個王儲咧即係差唔多20歲啦。即係去咗接受呢個空軍飛行訓練，即係呢個禮薩巴列維咧，就係呢個一人獨裁嘅延續。佢話絕對唔可以接受佢翻嚟。但係我睇到咧就話伊朗嘅幾百萬人大示威咧，佢哋真係呼喊巴列維嘅名字，同埋佢哋係希望美國救佢。就算衛報自己都係咁講，所以咧就係話究竟裏邊係點，我唔知啦。但係你覺得如果唔係見到美國舊年聯合以色列打殘呢個伊斯蘭暴政，如果唔係巴列維王儲喺海外咁多嘅呼籲，嗰啲人敢去送頭咩？嗰啲人死咗可能係被出賣，即係呢個我反而係另一個問題。但係如果喺內部反對呢個伊斯蘭政權嘅人啊，係真係覺得美國係衰人，覺得巴列維呢個王朝係衰嘢，同埋咧佢哋即係
佢哋覺得根本咧就每一次抗爭都係失敗告終嘅。如果係咁樣，佢哋點會有咁多人上街，咁多人拋頭灑血呢？即係話《Guardian》佢第一篇文章係有真實姓名嘅，同第二篇文章係 anonymous 嘅，係無名氏寫嘅。兩篇文章所描述嘅伊朗咧係兩個平行宇宙，根本係兩個唔同嘅世界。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咧就做開呢個金融市場嘅分析，我就講過啦。我哋要測試咧就話，如果一個大嘅爆炸性嘅新聞令到個市場出現一個恐慌性嘅拋售，但係另外有一個大嘅爆炸性嘅利好新聞令到個市場係急劇反彈，即係一個係極端利淡嘅消息，一個極端利好嘅消息。呢兩個咧係唔會兩個都係假嘅。咁喺呢個情況，我哋用我哋智慧判斷咧，其中一定有一個係真嘅。咁所以呢兩個所謂平行宇宙咧，即係 Guardian 咧就自己去反對自己，自己去 contradict 自己，係咪？咁呢兩個截然相反嘅，只有一個係真嘅。咁所以我認為咧，伊朗裏邊嘅人咧，佢哋對呢個極端嘅伊斯蘭教呢個咁樣嘅宗教神棍政治咧，已經去到不能忍受，同埋佢哋希望翻去未有呢個伊斯蘭即係政權之前嘅嗰個親西方嘅開放社會，同埋佢哋對呢個孔雀王朝咧係冇仇恨冇反感。而呢一個所謂匿名嘅即係嗰個衛報嘅報導咧，佢真正嘅意圖就呼之欲出啦。佢提出嘅係咩咧？嗱，佢假裝自己喺伊朗裏邊寫出嚟，佢提出嘅咧就話 Donald Trump 做嘅嘢好衰嘅。點解咧？Donald Trump 係撕毀咗以前奧巴馬同伊朗嘅嗰個談判同埋協議。佢認為咧應該喺個伊斯蘭政權裏邊內部改革。應該要唔好再制裁呢個伊斯蘭政權，俾翻嗰個經濟上嘅互動，同埋俾啲錢佢，咁樣咧你就養大嗰個惡魔咧，佢就會變好人噶啦。呢個咪西方深層政府嗰班契弟要嘅如意算盤咯，即係話呢個假嘅講大話嗰個 Guardian 嘅真正嘅符合佢嘅編輯部嘅嗰個大嘅風向，嗰個 narrative 嗰個敘述啊，咪就係邪惡軸心嚟嘅咯。大家睇唔睇到啊？你諗下呢啲咁嘅主流媒體幾恐怖啊！即係你見到個暴政，譬如話六四屠城係咪？譬如話香港嘅嗰啲咩手足俾人哋打殘係咪？新屋嶺啊，或者街頭嗰啲即係嗰啲速龍嘅暴力，即係嗰個後生仔手無寸鐵，打到啲牙甩晒，成口鮮血，係咪？開槍打嗰啲手足，即係呢啲你見到佢係即係佢嘅手有鮮血㗎，見唔見到啊？你會憎佢，你一定會憎佢。即係你見到啊，佢啲維吾爾人、西藏人，見到嗰啲種族清洗，你會憎佢㗎。但係你見到 The Guardian， 你見到路透社，你見到嗰啲 CNN， 你見到美國民主黨，同埋加上嗰啲香港嘅黃絲 KOL 不斷咁洗腦，你唔會憎佢㗎。咁係咪佢哋更加邪惡啊？佢哋就做緊嗰啲滿手鮮血、猙獰面目嘅人做唔到嘅嘢，佢哋就從內部去侵蝕你，去呃你，去害你，去將你擠落個氹度。所以呢個 The Guardian 整一個 anonymous 嘅係咪啊？冇姓冇名嘅嘢，然後將所有嘢扭轉嚟講。如果你跟住佢思路咧，就話美國唔好再干預伊朗嘅內政啦，美國唔好再搞佢，係咪？俾呢個神棍政權自己生翻，佢終有一日，即係你唔好再制裁佢啦，俾翻啲錢佢啦，俾翻佢活動啦，等佢同中共繼續勾結啦。有一日佢站翻起嚟，佢揾翻啲錢去解決個經濟問題咧，咁嗰啲人民咧就有機會咧，因為佢內部有溫和改革，所以你有機會有好日子過啦。佢呢個咁樣嘅套路啊，咪同當日嘅老布殊啊
係咪啊？你北京血腥屠城之後，老布殊話唔好啊，唔好搞啊，係咪啊？佢自己會好翻㗎。咁又跟住去到克林頓蛇鼠一窩，佢話中共加入世貿啦。如果加咗入去，中國有好多中產階級㗎啦，咁樣個先富起嚟㗎啦，咁個國家就會越嚟越自由民主㗎啦。咁你諗下嗱，就算當日佢哋係天真嬌，佢唔係呃你嘅，佢自己都錯誤判斷嘅。咁而家經過幾十年，你覺得你仲信呢班人講嘢？係咪啊？即係 Donald Trump 可能係衰人，但係呢班人係肯定衰過 Donald Trump。Donald Trump 可能喺伊朗呢件事度真係 tackle， 我而家唔知，但我相信唔會。但係如果係咁樣，都唔表示呢班人係啱，係咪啊？咁所以咧就話呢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即係我哋一定要分清黑白，同埋嗰啲即係我成日都講呢啲係姑爺仔嚟噶嘛，姑爺仔嘅話你都信？佢要氹你賣你落火坑，佢梗係甜言蜜語噶啦。佢話你係佢嘅心肝寶貝啊，佢話佢每一晚都諗住你啊，係咪啊？你點樣我受到委屈啊？你賺嗰啲錢啊，其實佢就梗係去花天酒地啦。佢就即係佢係吸血鬼嚟噶嘛。但係你就以為佢係幫你嘅，係為咗你將來嘅幸福而係委曲求全做咁多嘢。咁所以姑爺仔係咪比嗰個真係揾把刀吉你嗰個大賊係更加恐怖咧？係咪啊？咁所以就話呢個世界點解我咁勞氣咧？就話你而家嗰啲香港嘅黃絲 KOL， 佢哋或者嗰啲即係好似我講呢個阿姨咁，佢可以即係佢本身就話好憎習近平，係咪啊？同習近平不共戴天嚇，好憎呢個中共。但係而家明明呢個Carney 呢個 Mark Carney 去奶完中共，然後就話同佢合作去對抗呢個 Donald Trump， 咁咧就你成班黃絲咧就見到呢個加拿大總理講嘅嘢咧，就個個拍手，建立一個世界嘅新秩序。咁啊，你仲使乜反抗啫？你不如全部翻香港啦。係咪啊？你仲驚啲乜嘢啫？即係所以，我覺得係咪我哋真係好勞氣㗎？你而家去揾嗱呢個香港人嘅媒體，嗰啲以前係立場新聞同埋呢個蘋果日報嗰啲舊人，就整咗即係一啲平台叫即係追光者啦。而家即係都係兩個 merge 埋。咁呢個追光者裏邊所講嘅嘢咧，就係呢啲咁嘅嘢啦。即係我一路咁揭露佢。總之佢哋咧就認為加拿大咧係撐，即係反美國咧，係顯示到即係呢個係欣賞佢嘅。OK， 咁咧即係嗱好簡單啦。而家咧就講到正題啦。瑞士嘅達沃斯呢個經濟論壇啦。嗱，Donald Trump 就啱啱到咗。點解我節目遲少少出嚟咧？我睇下佢講啲乜嘢。佢有個直播，佢個演說嘅。咁但係我覺得最關鍵咧就唔係 Donald Trump 講嘅嘢。Donald Trump 喺呢個直播嘅演說咧，每一句嘢都係啱嘅。佢首先一樣嘢就係呢啲所謂氣候變化嘅呢個騙局咧，係害人不淺嘅。OK， 嗰啲咩風力發電全部都係呃人嘅。呢啲係我自己用咗超過10年嘅時間去研究。我話俾大家聽，呢啲所謂碳排放、碳中和、氣候變化，所有呢啲嘅嗰啲環保議題咧，全部都係一個大騙局。係我自己話嘅，唔係 Donald Trump 話俾我聽嘅。同埋呢啲所謂風力發電咧，係對環境造成非常之大嘅損害。但係呢啲咁嘅太陽能發電啊、風力發電咧，嗰啲配件啊，同埋嗰啲器材咧，就俾中共壟斷咗個市場。咁啊，歐洲咧就喺呢方面同中共勾結啦，所以咧佢哋係雙贏嘅局面。而家嘅歐盟咧，尤其是係德國啊，根本就係中共嘅契細佬嚟㗎啦，完全俾中共控制住嘅。咁所以喺呢件事裏邊咧，我話你哋繼續玩啦。格陵蘭咧將會變成美國嘅一部分嘅，因為即係如果做唔到呢樣嘢咧，全世界都唔會安全嘅。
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唔使講噶啦，即係 Donald Trump 嘅嗰個演説咧冇特別新鮮嘅嘢，佢每一句都係正確，都係啱，都係我自己同意嘅方向。但係我要講達沃斯嗰個最大嘅問題咧，即係我喺今日同大家有限嘅時間分享咧，就係財長所講嘅嘢，大家去冷靜思考下。財長咧就喺一個應該係同霍士新聞嘅論壇一個對話啦，佢裏邊講咗幾句嘢咧，我覺得如果我係一個中立嘅傳媒嘅記者啊，新聞工作者咧，嗰幾句説話就應該上頭條嘅，就係咩咧？佢話而家經過4年啊，即係俄烏戰爭打咗4年啊，去到而家呢一刻啊，即係尋日講啦嚇。歐洲仍然買緊俄羅斯嘅能源，包括石油、天然氣。咁啊，跟住咧，佢仲係畫公仔畫出腸啊，背心仔嚇。佢話咧，歐洲而家係自己用財政支持對家同自己打仗 ，financing a war against themselves。嗱，因為俄羅斯係打緊烏克蘭啊嘛，俄羅斯就賣緊啲油俾你啊嘛，你歐洲就俾錢俄羅斯啊嘛，咁而家歐洲話撐緊烏克蘭啊嘛。嗱，呢幾句説話係咪應該？如果我係記者，就應該係頭條。但係我由路透社揾到去 CNN， 所有 Google Search 係冇呢幾句説話嘅。我走去問呢個即係 AI 啊，即係其實 AI 咧，即係我係試佢啊嚇。即係我喺 AI 通常係試佢嘅，即係 Google 啊 AI 等等，佢都話啊，暫時我哋知道嘅平台咧，證明唔到 Scott Bessent 講過呢幾句説話。咁我就諗下，會唔會係個時間唔啱咧？但係我明明見到 Scott Bessent 講嘢嘅時候，背景係 Davos 嘅喎，同埋佢講係4年之後喎。2022年嘅2月爆發呢個俄烏戰爭，咁咪2026年咪4年咯，係咪？咁所以唔會係舊年或者前年，係另外一個場合噶。咁點解佢哋唔報導呢個新聞呢？咁所以咧，我就認為咧，就呢個咧就係話佢哋做咗啲衰嘢咧，佢唔可以面對嘅，即係好簡單啫嘛。嗱，你可以兜可以辯論嘅，即係話而家歐洲咧就唔可以完全係即係你即係詭辯啦嚇，唔可以完全係即係唔依賴俄羅斯嘅能源嘅，因為呢個歷史啊結構啊咁樣，咁我哋可以減少對俄羅斯嘅天然氣同石油嘅入口，但係我哋唔可以完全係斷絕嘅，因為咁樣對歐洲嘅經濟咧有好大嘅打擊嘅，又乜啊，而家係冬天嚟㗎乜，你可以講呢啲説話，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佢而家就係話 Scott Bessent 講呢幾句説話，你根本就揾唔到啊嘛。大家而家醒唔醒啊？即係話當佢理虧，當佢有衰嘢，當佢不能夠面對嘅時候，佢就封鎖刪除呢樣嘢，當佢冇發生過啊嘛。所以即係我覺得咧就話，除咗 Fox News 有一啲可以信得過，主流嘅媒體冇一個信得過。當然啦，呢個天空啊 Sky Australia 咧，因為佢而家嗰個即係嗰個編輯部啊。同埋佢幾個主要嘅呢個澳洲嘅叫做保守右翼嘅嗰啲主播咧，佢哋仍然有一個自由嘅空間，咁所以咧就係佢哋講嘅嘢都 OK 嘅。咁但係咧唔表示呢個 Sky 呢個機構係好嘅，喺英國嗰個咧就係一路都係歪曲事實㗎啦。咁而咧呢個 Daily Telegraph 咧係有一啲好嘢嘅，但係唔係全部都係。咁所以咧就係我覺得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判斷。我唔知道伊朗會點，但係格陵蘭呢單嘢咧就好明顯㗎啦，就話咧而家丹麥啊同埋歐盟咧，佢哋係已經係冇嘢可以變出嚟。嗱，講到呢度咧，有朋友嗱，我要講，我真係對事不對人，即係呢個 Coco 哥咧，即係。舊年咧，我覺得佢係衰到貼地，同埋佢又唔肯認錯。點解咧？佢話美國喺6月就會有一個債務洪峰碌爆卡，
就會死人冧樓嘅。如果你信佢拋晒啲股票咧，你全部都瞓晒街。咁樣佢到而家就當自己冇講過啦。但係有朋友叫我睇，就話佢最近咧就講咗關於呢個格陵蘭咧，佢又做咗好多資料搜集，佢嗰段片都有有一定嘅價值。咁我睇咗啦，我都同意。但係即係佢裏邊啲數據啊，同埋即係資料咧係好準確嘅，做咗功課嘅。咁嗰度亦都證明啊，嗰啲左翼啊或者即係 TDS 咧，佢哋抹黑 Donald Trump 對格陵蘭嘅嗰個即係嗰個戰略部署咧。咁你睇翻 Coco 哥嗰度，起碼講翻一啲係可以反駁佢哋嘅有力嘅資訊咧，係證明對美國嘅利益點解要攞格陵蘭嗱。但係我講到呢度咧，我認為呢個 Coco 哥咧都係有啲嘢咧，佢係唔係好清晰嘅，就係關於呢個稀土金屬。冇錯，格陵蘭係可以提供好重要嘅稀土金屬，而呢一樣嘢如果成功咧，就美國對中共嘅嗰個即係戰略競爭咧，就會即係增加一個更大嘅優勢。不過佢所講嘅即係 Donald Trump 跪低咧，我認為嗰個亦都係一種係唔係即係嗰個講法係唔同意啊！即係呢個椰子哥啊 Coco 哥點解咧？佢就話 Donald Trump 咧就打呢張牌係咪啊？就揾關稅，然後跟住就 tackle 啦，因為佢發覺嗰啲稀土金屬俾中共鏈住嗱，好簡單。我而家睇翻呢個簡單嘅博弈啦。Donald Trump 其實係贏咗中共嘅喺稀土金屬，因為即時咧就冇嘢可以代替。咁呢個佢上台，即係我講1年前啊 ，Donald Trump 上台嘅時候都知道呢個係一個中共嘅一張黃牌嚟嘅，即係呢個稀土金屬嘅出口啊。咁但係咧你又要同佢打喎，咁所以 Donald Trump 咧就喺舊年1月之後咧，就係首先咧就用一個即係極猛烈嘅，即嗰個叫做解放日啦 ，Liberation Day 啊，即係用一個全球嘅關稅貿易戰，咁咧就搞到咧就翻天覆地，咁啊個個都進入恐慌，個市場都冧埋。咁但係咧就於是好多人都跪低啦，個個都肯制啦，咁個個簽晒協議啦。咁然後咧我就話呢個係荷蘭式越位，即係話咧就中共跌咗落越位陷阱，原來最後係針對佢一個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中共咧就劫到佢埋去個牆角啦，即係舊年嘅6月之後啦。咁啊劫到佢埋牆角咧，中共就打一張稀土金屬嘅牌啦。咁啊打咗呢張牌咧，美國咧就喺最高峰嗰度，就俾一個折讓，就去到吉隆坡咧，就大家和解。咁於是咧就美國原本就開天殺價，最後咧就出現一個輕微嘅折讓，即係唔好話輕微啦。總之本來咧中共咧係唔使俾嗰啲嘢嘅，即係本來係乜事都冇嘅，我就突然間咧我勒索你。係咪啊？我要你俾1000蚊，即係本來一個仙都唔使俾，突然間我要你俾1000蚊保護費。咁於是中共打張呢個Rare Earth 嘅黃牌出嚟，咁美國就跪低啦，所謂 tackle 啦。我而家唔收你1000蚊，我收你500，即係咁。咁啊，中共嗰張 Rare Earth 就收翻啦，係咪啊？咁呢個事實係咪咁啦？經過吉隆坡之後收翻啦，咁收翻咧美國咧就由1000降到500。但係原本係由0開始喎，由0去到1000跌翻落500，咁啊中共出咗張 Rare Earth，咁而家佢可以點啊？係咪可以再出啊？咁但係美國咪 buy 咗 time 咯 ，buy 咗 time 嘅時候，我喐格陵蘭咧，正如即係頭先講啦嚇，佢喺南部有啲礦咧，就係喺表面好即係可以即刻試產咧，即刻可以提供呢個稀土金屬嘅嗰個開採同埋供應。咁另外咧就係澳洲亦都可以做啲嘢，另外非洲嘅亦都有礦產嘅資源，同埋美國自己亦都可以投資喺自己本土嘅稀土金屬嘅開採同生產。咁即係話咧，中共而家同美國係跌入咗呢個窿度，咁佢就好似皇恩大赦，本來唔使俾錢變成1000變翻500，咁但係而家中共出咗張黃牌，
咁喺呢度咧就表面上好似和解咗，咁但係個時間一路推㗎嘛，喺出年嘅呢個時間，美國根本就唔會再需要你中共嘅稀土啦。咁即係呢個博弈啊，一招過一招，咪完全贏咗你咯，係咪啊？咁喺同一個時間，美國係喺唔同嘅即係4度空間出手㗎嘛，剪爛咗呢個委內瑞拉，佢啲油冇晒；如果剪爛埋伊朗，佢另外嗰啲油又冇埋。係咪啊？咁古巴又跪低，因為古巴冇咗委內瑞拉又唔掂啦。咁所以咧就話而家呢個打法咧，其實內外嘅敵人好清楚，自己嘅敵人就係歐盟，自己嘅敵人就係美國同埋西方嘅主流媒體，包括 The Guardian 同衛報，同埋嗰啲荷里活電影啊、宣傳啊、學術界啊嗰啲全部蛇鼠一窩嘅。OK， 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喺外邊咧，其實得一個嘅啫，即係喺美國嘅立場啦。我唔係話幫美國，即係話而家呢個世界係兩個勢力對立，伊朗都係黐住佢嘅啫，即係話北京對華盛頓。咁而家打到呢一步咧，北京個勢咧，即係由1年前到而家 ，Donald Trump 啱啱上任，剛剛1年，中共咧喺每一條戰線都係輸。而且輸得好慘，咁呢個呢，就係而家呢一個位嘅現狀啦。咁啊，下次節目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